而家大家都知道壽司係乜嘢嘢，但係我呢世人第一次聽到壽司呢兩個字，我以為係恐怖片嚟嘅。長壽嘅僵屍，而長壽嘅僵屍識得輪迴嘅，咪就係回轉壽司。我問我阿爺，你食過壽司冇啊？未？咁你見過未啊？見過。尖沙咀啊，40年前我見到有個人食呢嚿嘢，我殺咗佢。喺間餐廳裏面啊，喺大瀝村口，我見到一個日本兵單拖喺度食呢嚿嘢，我同一個戰友劏狗咁劏咗佢。我阿爺就叫晒我同埋我啲朋友翻去佢屋企，因為佢要請我哋食壽司。我哋10個人望住齋睇唔食，點解？係咪因為啲魚唔夠新鮮？唔係，係因為啲魚係煮熟咗㗎。佢係有番茄紅衫魚壽司、梅菜丸魚壽司、涼瓜牛肉壽司。你有冇食過有骨嘅壽司？鳳爪壽司。嗰個造型真係非常獨特，就係一隻鳳爪揦住嗰嚿飯。我阿爺仲整埋麵豉湯，係麵豉西洋菜大地魚煲陳腎。啲蘿蔔頭如果打得贏我哋，佢哋今日都係食緊呢種嘢。同樣一嚿飯，千變萬化，博大精深。打輸咗咯，咪繼續翻去食3嘢啦。呢個就係我阿爺嘅國民教育啦。